嚟咁啊，一路行一路講啦嚇。今晚有鬼嚟到，月黑風高猛鬼披頭蛇啊哈哈哈！裝鬼你阿爸帶你翻去食鬼剃頭啊哈哈哈！有鬼啊同你鬼玩笑喂！細路仔唔好去遊樂場玩，夜晚好多鬼啊！千祈唔好同你老豆半夜三更行落公園啊！一個人落去買汽水，鬼同你飲汽水，咁就大劑。鬼王、鬼書生、鬼故事，故事當有鬼！有鬼啊！撞鬼啦！今晚有鬼嚟啦！有鬼嚟揾你啊！喂，俾人鬧喂，扮黐線佬！哇！知唔知啊？啊，扮嘢喂，切莫模仿啊！啊，兒童不宜喂！哇！喂，知唔知啊？啊，費事俾人話啊嘛，喂，講聲嘛，呢個黐線佬啊！扮嘢啊，唔好誤會喂，直播啊，拍片喂，自拍喂，哇！撞鬼嚟啊！係嘛？即係扮啊喂，幾咁恐怖喂，啊人都驚埋我啦！哇！喂，幾咁恐怖喂，即係扮嘢喂，啊切莫模仿啊！哇，故事玩到呢度啊！啊玩完喂，啊即係今日鬼書生無指天宮 YouTuber 黃天玩到呢度咁啊Facebook 龍天寶現場，需要鬼書生鬼。